如何整治熊孩子？眾所周知，所有嘅熊孩子背後都有個極其放任佢哋，而且係極其唔講道理嘅家長。所以道理係講唔通嘅。但凡你同佢講道理，佢哋只會同你講話：你咁惡做咩啫？你嚇親我仔啦！你知唔知你有冇素質噶？佢係整親你咁又點啫？你嚇親佢啦！你做咩對小朋友咁惡啊？呢個時候應該點算？俗語話齋：好佬怕爛佬，爛佬怕潑婦。咁潑婦怕乜嘢？潑婦怕癲雞。所以正常嘅社交距離係咁遠嘅，你萬一撞到呢啲咁嘅事，你就可以湊到佢面前話對唔住啊！如果你湊到佢面前嗰陣時，仲要忍唔住笑，忍唔住笑場，咁就更加好啦，直接喺佢耳仔邊笑啊！對唔住啊！千祈唔好驚吓，通常呢啲寶媽佢好惡嘅，但係只要你夠癲，佢就會驚你。呢一通組合拳落嚟，我保證佢帶住佢個仔同你講對唔住。